輕鬆自要喜達你家，Hello 大家好，我係喜達自要 Amy。Amy 今期嚟到光明嘅鳳凰城片區鳳凰城地鐵站，咁前期介紹好多光明樓盤嗰時都會講到光明鳳凰城地鐵站嘅15萬方兩大商場藍鯨世界同埋萬達廣場啦。可能港人朋友聽就聽得多啦，但係唔知商場入邊究竟有啲咩行，同埋佢嘅體量究竟係有幾大嘅。Amy 今期就主要過嚟帶大家去逛翻呢個商場啦，睇翻呢個位置，呢個方向過去就係地鐵6號線、13號線嘅鳳凰城站。咁地鐵嘅另外一側就係5萬方嘅萬達世界啦。如果係話港人朋友由關口過嚟呢度嘅交通，就可以話由福田關口坐翻4號線去到深圳北站，換乘6號線過翻嚟呢度嘅。如果喺深圳北站，咁就係地鐵直達過嚟啦。一出地鐵口就係商場嘅位置，所以行呢個商場係好方便嘅。咁如果係話有啲港人朋友已經買咗樓喺光明，或者係租咗樓喺光明喺鳳凰城嘅周邊嘅，咁就更加方便啦。坐翻地鐵3-2個站或者係1個站就可以過翻嚟呢個商場去行街噶啦。因為前期咧都唔少港人朋友叫 Amy 即係帶佢哋睇完樓之後係送過嚟呢個位置去行呢個商場，同埋去商場入邊食嘢嘅。入邊嘅業態其實係好豐富、好成熟噶啦。10萬方嘅體量一共係分咗有6層嘅，地上4層，地下係有2層，就包括咗有好多連鎖嘅餐飲品牌，有電影院、按摩揼骨嘅，仲有間天虹超市。所以話其實行翻呢個商場就可以滿足晒你嘅大部分嘅需求噶啦。行攰咗就可以話揾翻間飲品店，揾翻間食鋪去坐低食下嘢，休息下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由負1層開始帶嘅大家去逛下呢一間商場。好啦，而家由負1樓嚟開始逛翻。負1樓係有間天虹商場，轉過嚟有好多嘅食鋪，都係小食為主。咁有間精品店，有間藥房、眼鏡鋪、賣茶葉嘅，呢度有間夾公仔嘅鋪。咁轉翻過去都係有好多食鋪嘅。咁我哋而家去逐間睇翻。天虹超市隔籬有間奶茶鋪，佢嘅飲品風格同長沙嘅茶顏悅色有啲類似嘅，都 OK 可以嘗試下。呢度就係有間雜貨鋪，有間眼鏡店同埋白馬茶葉賣茶葉嘅，檸檬茶同歡喜花生買啲零食買啲飲品係可以嘅。煲珠公人氣好旺嘅，我平時都中意飲呢間奶茶鋪。象山酥丸賣糕點嘅，其實 Amy 好中意逛呢種咁嘅甜品糕點嘅店嘅，感覺好治愈。然後其實我都好中意食嘅，成日有客問我，佢話 Amy 啊，其實你係咪唔中意食甜嘢噶？我話唔係啊，其實我中意食甜嘢，只不過話食唔肥。話呢個蛋撻 OK， 黃油年糕佢係18蚊8隻6隻嘅咋，稍微貴咗啲。御蝶坊好似12蚊幾嘅咋，過翻嚟。哇，呢個蛋糕望落唔錯喎，奶角蛋糕。陣間買翻個試下，咁過翻嚟。馬里奧都係啲比較網紅嘅甜品糕點瑞士卷，咁我就買咗一件呢個。多少錢來着？13.8 OK， 俾錢先。呢度就有間喜姐炸串，食炸嘢嘅炸物，同埋對面有間雪糕店，呢間我就未試過啦，第一次聽。巴蜀熊貓牛肉冒菜，使冒菜錢食火鍋味，即係平價火鍋咁樣理解啦。精品店，其實我平時都幾中意逛呢種店嘅，好多嘢睇。盛香亭熱滷呢間都幾好食下嘅，之前 Amy 都成日會點佢哋嘅外賣，10零蚊有一小份啦。咁如果係話一個人食，點個20幾蚊，再搭配翻杯奶茶，正啊！果子、醃水果同鮮榨果汁，我見到啲水果都幾新鮮下嘅，現切。如果係醃水果嘅話，12蚊8半斤。有間福利彩票，對面有間夾公仔嘅。咁啱先我見好多人喺度刮彩票咧，我都去試咗張。
第一次玩，佢話未中，我就睇唔明啦。咁佢話未中就應該係未中噶啦。過翻嚟呢邊有個天怡興嘅餃子，上次我帶租客去睇樓嗰時咧，睇完就係過嚟食咗呢間餃子，佢話味道都唔錯。咁呢間 Amy 都食過好多次噶啦，確實係唔錯嘅。大家如果有機會都可以試下。呢度入去右手邊有個麻辣燙，行翻入去有飯團，有食韓國料理嘅春熙台，同埋包狀元食包汁排骨飯、啫啫雞煲嘅。轉翻過嚟都係啲炸嘢，炸雞架。呢度係食陝西嘅麵食嘅，有麵有肉夾饃。再過嚟良品鋪子賣零食嘅零食鋪。好啦，咁我哋又去天虹超市逛一逛。好啦，入咗嚟天虹超市嘅位置，入嚟呢邊係烘焙區，呢邊係水果區，再行翻入去就係賣百貨、賣零食同埋賣水產新鮮嘅食材嘅地方。烘焙區基本上就係我最中意逛，亦都係逛得時間最長嘅地方啦。呢個嘢好似似曾相識喎，19.93件，咁同我啱先喺象山蘇苑買嘅呢個似乎都冇太大嘅區別。咁我呢個買咗13.8定13.9嘅咋。過嚟呢度，哇，呢個蛋糕做得好靚，如果係呢個天氣買翻一份帶翻出去露營，哇，影相又好睇，食起身就唔知好唔好食啦。29.9。過嚟呢邊就有啲沙律，有啲糕點，呢度甜甜圈啊，同埋啲老婆餅、葡撻、麻薯，基本上都係比較類似同質嘅一啲烘焙嘅甜品同埋糕點。巴斯克風味蛋糕呢個望落幾正㗎喎，24.9。雞蛋糕9.9㗎咋，都算 OK。呢度過嚟就係水果區，水果我平時都幾中意食水果嘅，但係今日就買咗，陣間仲要帶大家上去樓上逛，就唔買住先啦。咁呢度行翻過嚟都係水果區，同埋嗰邊提子啦、蘋果啦、Apple。行翻入嚟呢邊就係賣蔬菜嘅地方區域，都幾新鮮下嘅，價錢就唔睇啦。板栗賣乾貨嘅，呢邊就賣日用品、賣零食嘅。水產區帶大家去水產區睇睇新鮮嘅肉菜、牛肉，都好齊全嘅喎。不過天虹佢嘅品質又好，或者係呢啲咁嘅品類都好，都係齊全噶啦。豬肉望落幾唔錯嘅喎，20幾蚊。排骨主要係個品質睇落可以啊。過嚟呢邊睇下有咩水產，哇！鮮活黑虎蝦，睇下佢有幾鮮活，喐下啦，兄弟，幾鮮活下嘅，確實呢度有隻喐都唔喐一下。OK，再過嚟花蟹、花甲、花螺賣魚嘅。如果有小朋友，平時都唔使帶佢去動物園噶啦，直接帶過嚟行商場，有好多嘅海底動物可以睇。哇！呢個場面仲使乜去水族館啊？直接過嚟呢度睇就 OK 啦。好鮮活下，呢個先係鮮活帝王蟹，隻鉗喐下喐下嘅。呢邊主要就係零食飲品同埋啲日常用品、百貨之類嘅。油鹽醬醋過返嚟，有啲凍品飲料。哦，呢邊有個熟食區，睇下佢嘅熟食齊唔齊全先，都算 OK 嘅。嗰個叫咩雞？呢個叫荷葉雞，望落都幾正下嘅。豬耳都幾齊全，就唔逐個睇啦，兜返呢度過去睇下，成個區都唔細下。炸物啊、滷水啊，同埋啲滷嘅糕點都有齊晒噶啦。呢邊有啲糕點，望落都唔錯。哇，呢個好似幾好味下噶喎，睇返係啊，但係呢啲食咗就熱氣咯。
好啦，咁前邊嗰度出過去咧就係埋單嘅位置啦。由翻呢度出去，咁天河商場嘅話，體量啊、業態基本上都差唔多噶啦。咁我哋再上去樓上睇睇。好啦，嚟到一樓嘅位置，一樓主要係以啲服裝店、車企嘅展示中心，同埋臨街會有啲餐飲店、連鎖嘅飲品店為主。我哋開始去逛一逛。商場外圍呢度就有間賴雪啦，呢間鋪基本上個個商場都會有噶啦。運果汁，新鮮嘅果汁，隔籬有間屈臣氏洗手間，都係喺呢個位置過去就係噶啦。華為授權店，買手機、數碼產品、平板啊、電腦呢啲都可以直接過嚟現場睇。側邊仲有車嘅展示，華為嘅車而家都賣得唔平吓。啱先問咗一句，嗰部 M9 要53萬起步選配嘅。蘭圖汽車嘅展點，呢個顏色我覺得好適合女仔，尤其是係佢呢個車燈，感覺星空閃閃嘅感覺，不過好似賣得都唔平嘅。佢入邊嘅空間都好闊落喎，呢款車我覺得幾適合女仔開嘅。咁之前我開 Tesla 就黑色噶啦，個客就話，點解你女仔買翻部黑蚊蚊嘅車？咁呢部相信應該係比較符合 Amy 嘅呢個氣質嘅，比較偏女性化，但係實力唔允許啊。仲有個 Tesla 嘅展覽店，呢間 Amy 就唔入去試啦，因為我揸嘅就係 Tesla。咁如果大家想要體驗下、感受下嘅話，都唔使過嚟呢間店試噶啦，直接約 Amy 睇樓就可以去感受呢個 Tesla 嘅空間同埋嗰個感受啦。呢一圈過去，基本上都係服裝店，賣鞋、賣包包嘅一啲店為主嘅。咁呢啲我諗大家都唔會有特別大嘅興趣，就簡單過翻一下俾大家睇睇有啲咩品牌就 OK 噶啦。我哋再上去二樓睇睇，二樓主要就係以數碼產品店、汽車嘅展覽店，仲有兩間連鎖嘅快時尚服裝店，同埋少量嘅連鎖餐飲店為主。咁我哋開始去逛一逛。蔚來我幾中意佢哋 ET5嗰個車型嘅，不過換電嘅方案覺得有啲唔抵，買斷電池又覺得有啲貴。對面係樂道，亦都係蔚來下邊嘅子品牌嚟嘅，呢個就稍微會比蔚來嘅牌子平少少。小鵬汽車我之前幾中意入邊嗰部 M03，但係後邊覺得佢嗰個尾燈咧好似有啲唔太好嘅感覺，就放棄咗佢啦。呢個好型啊 P7 好型啊，睇多側面睇多下，哇型啊，但係好似要接近30萬。三星嘅授權店有智能家居，有數碼產品，佢對面呢度都有個 AI 嘅全屋智能，但係呢個未聽過，第一次聽。OPPO 對面有個榮耀，我企喺呢個位置有個小米，唔買都可以入去睇睇。佢隔籬仲有間綜合店，咁我哋就入去呢一間睇睇。大疆嘅網紅產品有呢邊呢個 Pocket 3，呢個產品咧，我之前買嗰時係要3000幾蚊嘅，而家2799可以攞低噶啦。同埋7P 呢個雲台，買嗰時最新款1000蚊，而家699。當然啦，我又買多咗一個平下倉，同買股票一樣啊。鮮芋仙好少見有咁大間門店喺度嘅，食甜品食凍嘢嘅都唔錯。過嚟呢邊就係連續幾間金鋪啦，周六福、周大福、金至尊，對面嗰度呢個位置過去仲有間謝瑞麟，OK， 隔籬有間 UR， 轉翻過嚟呢邊有間優衣庫。居竹潮汕菜，佢對面有個潤源四季。我上次帶客簽完約過嚟呢度食飯，問佢食邊間，佢就揀咗呢間。當然啦，我第一次帶佢買龍崗嘅永湖星魚嗰時咧，佢亦都係
同佢食咗椰子雞嘅好類似嘅一個經歷嚇。咁睇完樓簽完約就係食椰子雞。當然我哋當時點嘅餸好似兩次都係點咗一模一樣嘅嘢嘅。御蝶坊又係賣糕點、麵包、甜品嘅。Amy 喺呢間店充咗應該有成千蚊噶啦，因為佢有好多間分店嘅。盧溪河即將開業，就開喺御蝶坊對面。咁呢間佢係同象山蘇苑有啲類似嘅，做烘焙類嘅點心，路式點心為主。麵點王我成日搞唔清楚佢同西貝嘅區別。過嚟呢個位置又係個長城汽車嘅展覽點，而家啲新能源嘅汽車真係百花齊放啊！好啦，咁我哋想去睇睇。三樓就係以連鎖嘅餐飲品牌店為主啦，有少少運動品牌嘅服裝店。咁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去地鐵站嘅方向，同6號線、13號線嘅鳳凰城站係無縫接駁嘅。行翻呢個門口出去，有電梯，有連廊可以直接過返去地鐵站，無風雨逛商場吓。呢間卡瑪王子係我見過咁多鋪位當中租得最大嘅，佢呢邊就係成品嘅展示啦。過返呢度，直接望住佢哋現場製作，仲有噶，仲未結束噶，行返過嚟呢邊，仲有噶，仲未結束噶，因為呢間鋪位真係。我見過咁多間卡瑪王子當中租得鋪位最大嘅一間。過返嚟呢度仲有現場整蛋糕嘅，同埋後邊嗰度有啲位置可以坐喺度享用我哋新鮮出爐嘅蛋糕糕點。漢陽亭食自助烤肉嘅，仲有啲海鮮嘅品類係幾豐富嘅，而且啲食材都係比較新鮮嘅。客魚、客家菜，佢哋嘅涼豆腐都幾唔錯嘅。龍根記湖南菜出品算穩定，但係冇太大嘅驚喜。漢拿山烤肉都唔錯，但係我個人更加鍾意肉製。愉悅見過好多次呢間鋪，但係仲未試過。蘇記海南雞飯用雞油煮嘅飯幾香下嘅，不過食得多就會覺得有少少膩。呢度仲匿埋咗間麥當勞喺度。新馬快時尚服裝店呢邊就係主要以運動品牌嘅服裝店為主啦。呢度係 Nike， 隔籬仲有間 Adi 飛樂新品上市滿1000減100，不如等佢打折嗰時再買。大間嘅李寧、安踏2件7折，高性價比國貨。少見嘅男裝品牌，又一個男裝品牌，呢個國潮風嘅裝飾。啱先講完話少有嘅男士服裝品牌，咁呢度就有好幾間啦。對面呢間都係嚟嘅，所以其實真係唔少，可能平時冇留意啦。粵小品東南亞風味嘅餐廳。睇返呢個位置，呢個連廊係可以去到光明嘅文化藝術中心，就由呢個連廊行返過去。所以除咗行商場，仲可以行埋個市政嘅配套。而家係喺2樓嘅位置，由2樓望返出嚟，呢啲係對面住宅下邊嘅地鋪，其實都好多小食鋪嘅。如果行商場行厭咗，都可以話嚟對面揾返啲小食鋪去食返嘅。3樓嘅業態大部分都係同小朋友有關嘅，一係就小朋友嘅服裝店，一係就一啲培訓機構，咁亦都有少部分嘅飯店同埋養生揼骨嘅地方，我哋去望一望。山田輝龍食安徽菜嘅呢間入邊嘅裝修好清雅，環境唔錯。老碗會西北風味嘅麵食餃子啊，特色嘅風味菜。靜寫時光做頭皮管理養髮嘅，有間髮廊可以過嚟飛髮。原氏木業買咗樓準備裝修或者準備買家私嘅朋友可以過嚟現場揾一揾靈感。有間書店連鎖嘅品牌嚟嘅，佢入邊嘅裝修幾靚下嘅。好安靜，好適合一個人靜靜地咁喺度放空下睇下書。
靜下個心。VR 體驗館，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試下，20-30蚊一次。望人哋玩嗰時好似幾刺激嘅，極客心超樂場入邊都係啲夾公仔嘅機，同埋有啲機動遊戲嘅機，玩翻成個鐘係冇問題嘅。咁其他就係一啲小朋友玩嘅室內嘅遊樂園，同埋小朋友嘅服裝嘅品牌，我哋再上去樓上睇睇。4樓主要就係以大型嘅連鎖餐飲品牌同埋電影院為主啦。我哋逐個睇返。越得閒食港式點心嘅，呢個名起得唔錯。得閒飲茶。鐵板燒食料理嘅，呢間餐廳仲係日氣榜嘅上榜餐廳嚟嘅喎。杜小鳳豬肚雞湯火鍋，呢個天氣飲返碗豬肚雞湯，飲落去暖粒粒。蛙來達食牛蛙嘅，之前我都好鍾意食呢間，仲要係點超辣嗰種，越辣越過癮。碳社江鍋間店好大，但係唔知佢係食咩類型嘅，暫時仲未試過。仙人小綠食壽司食料理嘅，我哋透過窗邊睇下內籠嘅裝修，感覺都幾特別下嘅，幾有氛圍感，仲可以。79號漁船現揀海鮮現加工，味道唔錯，而且每一道菜都會標注係邊一號廚師去做嘅。百香果蒸鮑魚好正，大家可以試下。仲有個無花果雞湯都 OK 嘅，有機會真係要試下。山外面貴州酸湯火鍋，如果係鍾意食酸嘅呢間係 OK 嘅，食咗之後覺得好開胃。啫火啫煲食啫煲嘅呢個睇佢名就知噶啦，之前 Amy 都試過，仲可以嘅，尤其是係嗰個乾蒸排骨好有味。探魚烤魚呢間都 OK， 樓下有間太熱酸菜魚，啱先忘記影啦。吳莊食韓幫菜嘅，服務員話免茶位費，睇返入邊嘅環境都好清雅。二哥港式雞煲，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夠唔夠港式，夠唔夠正宗。私域養髮，之前介紹其他商場嗰時講過，洗頭嘅水準 OK 嘅，養髮養完啲頭髮呢又光又滑。最後呢個位置就係中影泰德電影院啦，睇電影方便嘅。如果係話買咗飛仲未有夠時間入去睇電影，咁就可以喺出面玩下呢啲公仔機，有配嘅，仲有波珠機。OK， 咁睇完個商場嘅情況啦，搵個地方去食返個飯先。好啦，咁帶大家行完咗商場，而家就搵咗個位坐低嚟食返今日嘅工作日午餐，40幾蚊，有杯嘢飲，有個雙拼嘅飯，性價比係 OK 嘅，主要係出品呢都算穩定嘅。當然啦，如果大家話過咗嚟呢邊行商場，就肯定唔係話食返茶餐廳呢啲嘢噶啦，因為呢度係有好多嘢食，有好多嘅選擇嘅。咁呢個商場如果係話由關口過嚟，其實個時長確實係耐咗少少嘅。地鐵時間無論係由福田關口定係羅湖關口，都大概係要50幾到1個鐘嘅地鐵時間啦，可能會稍微耐咗少少。但係如果話大家有買咗樓喺附近，買咗樓喺光明區，就真係可以話嚟逛返呢個商場啦。因為目前光明區嚟講，最大體量嘅就係光明大千里啦，第二大嘅就係呢個10萬方嘅藍鯨世界啦。所以呢個商場佢係值得我哋去逛嘅，因為業態好成熟。咁如果係話有啲港人朋友留意緊光明區嘅樓盤，但係仲未落手嘅話，亦都可以話過嚟睇樓嗰時，睇完樓就叫 Amy 送大家過嚟呢個商場去逛翻呢個商場嘅，因為業態好成熟啦，要揾翻啲食鋪啊、買嘢行街、天虹超市都係有齊晒噶啦。當然，如果係話呢度周邊嘅樓盤，Amy 都係有介紹嘅。一個站去到光明大街站嘅多出口出嚟係有個賣緊最後一棟嘅公寓單位，
總價75萬就可以買到個43平方大裝修嘅一房嘅單位啦。樓下亦都係有個6.4萬方嘅星河 COCO City 嘅商場，而且佢係自己樓下配套咗有泳池，有好多嘅食鋪啊，民生嘅保障係有齊晒㗎啦。如果係話想要揾翻啲住宅嘅樓盤，亦都係一個地鐵站去到月亮路站就有個華潤打造嘅潤紅城嘅潤晶園啦，258萬就可以買到個84平方3房2廳2次大裝修嘅單位，性價比嚟講亦都係可以嘅。嗰度亦都係自己配套咗有個6萬方嘅商場嘅，所以話其實而家啲樓盤嘅配套都好完善噶啦。但係如果係話有翻啲現成周邊都有啲咁靚嘅配套，就當然係更加好啦。好啦，咁後期 Amy 都會將嗰2條片嘅鏈接擺喺呢條片嘅評論區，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話去對比翻，過嚟睇樓嘅話就一定要約埋 Amy 啦。我哋公司係會提供免費專車接送，成交之後仲會回贈翻家電禮包或者係物業管理費俾到大家。好啦，咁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如果覺得今期嘅視頻對大家有用，或者想要持續關注深圳嘅樓市情況，或者係關注深圳嘅飲食動態嘅話，可以 follow 我哋嘅頻道，我哋會持續更新對大家有用嘅信息同埋視頻俾到大家去做參考嘅。好啦，咁就下期再見。